平平啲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金仔啊！今日去到油麻地啊，其實就係旺角隔籬嗰度，咁就去城景閣食個自助晚餐啊！城景閣就喺城景國際酒店入邊嘅，咁可以搭地鐵去到油麻地站 A2 出口，咁啊出嚟一路行呢，然之後見到青年會呢度轉右就係啦。亦都可以咧喺窩打老道嗰邊咧行入去城景國際酒店嘅。城景閣咧就喺1樓，咁就可以搭扶手電梯上去。咁上一層咧就會到咗城景閣啦。今日就同埋啲屋企人嚟食呢個自助晚餐啊！咁我就喺 Klook 嗰度就買咗呢個鴨肝和牛海鮮自助晚餐嘅，就係每位308蚊全包啦。咁入到去呢，就見到佢啲食物係分佈咗喺唔同嘅角落嘅，咁我覺得呢個嘅擺法係幾好啊，因為啲人唔使逼埋一齊，可以分開啲咁行。咁我座位佈置呢，就係普通嗰啲自助餐嘅擺位啊，有啲地氈喺個地下度啦。咁啊，前後排咧，如果褪出褪入咧，可能就有少少逼。咁啊，睇一睇啲刺身先，有甜蝦刺身、八爪魚、佢個刺身蓋個玻璃有少少毛啊。咁啊，有臘魚、吞拿魚。三文魚，仲有啲蟹腳。睇下另外一邊，咁佢啲日本芥辣同埋豉油呢，就擺咗喺呢度嘅，咁亦都幾衛生啊，都用保鮮紙冚住先啊，未開始之前。有啲甜薑喺度，呢啲媽咪好中意食啊，有芝士啦。唔同嘅芝士，有提子喺度喎，咁仲有啲配料啊，啲麵包糠啊、芝士粉啊咁樣，亦都有煙三文魚，有啲凍腸同埋火腿。有啲帕瑪ham，仲配埋呢啲哈密瓜喺度啊，好細心啊！咁我第一碟呢，我就攞咗啲刺身啊、蟹腳嚟食啦，望落去都靚立立啊，好似幾新鮮。我每樣刺身都攞咗啲嚟試下，三文魚啊、臘魚啊、甜蝦啊、八爪魚、吞拿魚。咁個三文魚呢，真係好肥美啊！食落去呢，即刻成口都係油啊！我好中意呢個三文魚。吞拿魚就係比較瘦啲嘅位置啊，但係食落都新鮮嘅，好味嘅。咁啊，甜蝦都係好鮮甜啊！蟹腳我就覺得個海水味比較重咗少少啊，但係都係新鮮嘅，都鮮甜嘅。咁啊，再去睇下啲生蠔啊！咁啊，呢啲係美國生蠔嚟嘅，望落去都唔係好瘦啊 ，size 都係中等嘅。另外呢邊都有啲凍海鮮，澳洲凍蝦、布朗蟹，一啲嘅青口、蜆。咁啊，攞啲海鮮返嚟試下先。每款都攞啲嘅，呢個凍蝦都唔錯，佢唔係好大隻嘅，但係好有蝦味，比較軟身啲，唔係硬身嗰隻蝦。咁呢兩隻嘅青口呢，我都覺得比我之前食嘅好味喎。咁我又唔知呢個係咩品種嘅青口啦。咁呢個蜆呢，好細粒嘅，但係好有蜆嗰種鮮味啊，幾好。哇，
蟹鉗我都覺得唔錯喎，有蟹嘅鮮甜味啦，同埋啖啖肉，但係我阿姨就覺得麻麻地。咁就攞咗碟美國生蠔啊，啲肉都唔瘦喎，幾脹卜卜，食落去味道都唔錯，幾新鮮，味道好鮮甜，亦都有好重嘅蠔味啊！咁又睇下呢個沙律吧先，咁又有多種嘅沙律菜啦，有粟米，咁佢都有幾多種醬汁喎，有可薩汁、千島汁、日式芝麻汁、意大利汁、法汁都有喎。咁另外有番茄仔啦，有薯仔沙律、粉仔沙律、泰式牛肉沙律、腸仔沙律，有啲唔同嘅橄欖啊，佢有橋頭添喎，有溫泉蛋，呢個係日式基煮鮑魚、海蝦、鵪鶉蛋5大茶冷麵，日本 V 蟹柳蘿蔔漬黑毛豬風乾火腿，仲有法國鴨肝醬配香檳紅桑子啫喱杯。呢度擺咗2碟壽司喺度喎，有啲卷物啦，有蟹子壽司啦，吞拿魚碎壽司，一啲三文魚碎嘅壽司，咁我賣相都幾靚啊！咁另外一碟呢，都有三文魚壽司，有啲帶子壽司喺度喎，有腐皮壽司，有啲甜蛋嘅壽司，吞拿魚壽司，屁靈魚壽司，啲臘魚壽司，攞咗呢啲返嚟試下。咁嗰個Parma ham 呢，加埋嗰個哈密瓜係好好味啊，係好重嘅乾火腿個種味，啲油分呢一路直呢一路滲出嚟。咁啊，另外個薯仔沙律都好正啊，食多啲刺身。咁啊，夾咗啲壽司嚟試下。呢個帶子壽司呢，個帶子都唔錯嘅，但係嗰啲壽司飯呢就好腍啊，麻麻地啊。呢度有啲餐包同埋湯啊。咁啊，有2款湯，粟米忌廉湯同埋西洋菜生魚湯。我阿爸飲咗呢個西洋菜湯，話阿媽煲嗰啲好味啲喎，真係笑死。有啲混合硬包、蒜蓉包，呢邊係有啲配料喺度。醃製青辣椒，呢個係芒果甜酸醬、提子乾、杏仁片，仲有啲意大利黑醋汁同埋橄欖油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請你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，感謝你嘅支持啊！呢度有啲炸物喺度。咁呢個冇擺牌出嚟噶，咁啊唔知咩嚟。咁呢個就係不嬲食開嘅胡椒餅啊！我好中意食呢個胡椒餅。呢個係香脆松露菌海鮮雲吞拌香芒沙律醬，仲有海鮮薄餅、澳洲和牛金菇卷、香草燒羊仔安、豬軟骨、蟹子梳芙梨焗釀扇貝、橋底炒荷蘭布朗蟹、荷蘭梳鱸魚拌龍蝦汁、魚肚木耳浸時蔬、燒雞、咖喱雞、梅菜扣肉。咁呢邊都仲有啲炸物喺度啊！鳳尾蝦餃子、酥炸廣島蠔天婦羅、香煎鴨肝，每人限取1份啊！低溫慢燒澳洲和牛，
咁有燒肉汁同埋黑椒汁可以選擇嘅。咁另外有啲絲苗白飯，有個香辣椰味喇沙，咁有啲唔同嘅配菜。攞咗呢啲嚟試下，呢個和牛都唔錯，不過佢個側邊嗰個位置咧比較乾身，中間幾嫩滑，同埋都幾有牛味。呢個羊仔安都好好味啊，咁佢係比較嫩滑嘅，唔會好柴咯啲肉，咁啊有羊味。蝦子餅好中意，食咗3件啊！呢個成個名好犀利啊，叫做荷蘭梳鱸魚拌花膠鮮蝦慕斯拌龍蝦汁。咁啊，但係食落去呢就淡啲啊個魚味，同埋呢凍咗麻麻地。呢個梅菜扣肉呢望落去好靚啊，肥瘦間住，咁啊食落去呢真係好入味啊！呢個呢真係林兒不化，好正啊！咁呢個呢就係咖喱雞。咁我食落去個咖喱味咧都唔錯，但係個雞咧就比較乾啊，麻麻地。胡椒餅呢個我真係好中意食，佢有好濃嘅胡椒味啊！咁啊食落去咧係脆嘅，但係咧有得咬下。攞咗個芝士雞翼翻嚟，但係嗰個雞翼咧炸得犀利得滯啦，有啲燶。但係呢個雞翼咧真係好好味，佢咧出邊個外層咧係乾乾地脆脆地，但係入邊咧係嫩滑同埋有芝士嘅，所以再攞一隻翻嚟，咁呢隻就靚啲。攞咗個椰味喇沙米粉，咁呢個湯咧好野味啊！攞咗啲配料豆泡，咁個米粉索埋啲喇沙嘅汁咧好正啊！雞蛋，有啲肥牛，同埋有啲菜。咁呢個呢，我阿姨同我阿媽呢都勁中意食啊！咁啊攞一啲炸蠔，呢個炸蠔都炸得唔錯。佢出邊嗰個脆粉呢，乾身同埋好味嘅，有蠔味。鴨肝多士。咁呢個鴨肝咧都非常之好味啊！咁佢就沾咗啲粉去煎嘅，但係我就略嫌個粉就厚咗啲咯，薄啲會好啲。咁啊，個肝味都幾好啊，幾濃，同埋咧幾有油份。咁配埋個醬汁，但係我覺得個醬汁咧甜翻少少會好啲咯，同埋佢個多士咧夠晒脆啊！配埋呢個鴨肝咧真係相得益彰啊！咁食到咁上下出去睇呢，竟然有好多盤係吉咗噶，refill 得唔夠快啊！過咗一陣呢，先 refill 翻，咁有啲新嘢喎，有豬軟骨、牛仔骨、金選銀絲蒸鮑魚仔，咁啊攞咗啲鮑魚呢，同埋一個焗蠔翻去試下。咁呢個鮑魚仔都蒸得幾好喎，佢又唔會老啦，同埋嗰個味道唔錯啊，入味嘅。咁啊，食落去呢係軟嘅，又唔會太腍，好味啊！咁呢個焗蠔都唔錯，不過好似細粒咗啲咁樣咯，味道幾豐富。攞咗呢啲嚟試下和牛金菇卷，咁個和牛呢就乾咗少少，但係都有啲肉汁嘅，同埋個菇都唔錯。呢個 pizza 呢就麻麻地啦，冇乜番茄味。呢個係香脆松露菌海鮮雲吞拌香芒沙律醬，呢個真係好驚喜啊！呢個係非常好味，佢嗰個脆粉呢做得好好啊，好脆啊，同埋佢個餡呢係好好味啊，係有啲松露嘅味啦，有啲海鮮味啦，咁夾埋個醬呢，整體呢係好好味，好野味啊！咁睇埋甜品先，呢度有部整班戟嘅機喺度啊！咁啊有啲生果啦，同埋各式嘅甜品，有火龍果、西瓜、哈密瓜、美式芝士餅、北海道3.6牛奶布甸、粵式千層糕、日式和果子、
草莓朱古力香片茶慕士杯、意大利芝士餅、乳酪慕士半迷你脆筒、麥提沙芒果芝士餅、鮮果忌廉蛋糕、黑森林餅，仲有橙。咁另外出邊呢，仲有好多嘢啊，仲有哈根達雪糕啦、法式焦糖燉蛋、蠔撻、麵包布甸、綠豆沙。另外呢，嘢飲啊，有唔同嘅酒啊，啤酒啦、白酒、紅酒，有橙汁同埋蘋果汁，有啲凍茶同埋凍咖啡。另外都有熱飲嘅，有熱茶啦、熱水啦，都有啲檸檬俾你可以做檸茶啦，亦都有奶嘅。咁另外有咖啡機。攞咗啲甜品翻去試下，咁個麵包布甸呢個面呢就比較硬咗啲嘅，因為擺咗一輪。咁但係入邊呢個味道都唔錯，都係軟滑嘅。麥提沙芒果芝士餅，咁呢個都軟滑嘅，但係芝士味又唔係好濃，咁都唔錯嘅味道，唔係話好甜，但係個麥提沙呢就腍咗啲啦。意大利芝士餅，咁呢個我就略嫌佢嗰個 tiramisu 嗰個酒味呢就唔係幾濃啊，咁呢個係鮮果忌廉蛋糕，我覺得呢個係非常好味，因為好鬆軟啊，佢嗰個蛋糕嘅質地，食落去嗰個忌廉好輕盈嘅感覺啊，正啊！咁黑森林餅呢都係好味嘅，亦都係呢我中意個質地啊，軟軟地啊，黏黏地，咁啊亦都有豐富嘅朱古力味。美式芝士餅都正啊，呢個呢芝士味好濃厚啊，同埋佢嘅質地係綿密嘅。好好味，法式焦糖燉蛋，咁啊上面有焦糖啦，咁呢個入邊呢都係好軟滑嘅，呢個都唔錯，我阿爸好中意食呢個啊。哈根達雪糕，咁啊阿子餅話嗰個芒果莓嗰個雪糕好好味喎，最後食埋生果，咁啊西瓜又甜又爽啊，好味，咁啊但係個哈密瓜就硬咗少少。咁我覺得呢個自助晚餐呢，308蚊呢真係好多嘢食啊！咁佢就唔係 sell 高格調啦，咁即係如果要求好高嗰啲呢，就唔係好適合嘅。咁但係佢就 sell 大眾口味啊，多元化啊咁樣。咁啊食物種類呢真係非常多，尤其是熱葷啊、炸物啊嗰啲好出色。咁啊中式嘢食都幾多，咁啊老人家呢就啱食啦。咁啊，308蚊咧就有鴨肝啊、蟹腳、刺身、生蠔，咁啊同埋咁多嘢食，而且整體味道咧都 OK 啊。咁啊同埋佢嗰個地點咧都好方便啊，就喺旺角嗰度附近，安排平地食個自助餐都唔錯啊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加評論啊！